禮拜六朝早咧，我都仲係好如常生活緊。咁係去到差唔多3點零鐘，我瞓下晏覺，突然間聽到嘣一聲，棟樓啲玻璃嗰啲都會震，即係佢大聲到呢個情況啦。咁我哋就持續咗好幾下，咁就停咗。咁之後就係每一個鐘左右就會有一幾波咁樣出現，咁就持續到去凌晨嘅2點幾。第一日係最驚嘅，因為始終從來都未經歷過呢啲咁嘅嘢，仲要係我可以喺我屋企個窗度見到爆炸物。嚇，仲有啲碎片墮落嗰啲，墜落嘅嗰啲光，我都可以見到。不如我本身覺得應該完啦，因為全日都好似冇聽到任何炸聲。咁點知夜晚佢又開始炸，係啦，咁佢仲炸埋美國電視館添。即係我哋就擔心會唔會成件事會升溫咗，定係點樣？我哋唔係覺得我哋呢邊會有好啲大屠殺啊，定係點樣？純粹係會覺得件事要拖幾耐，幾時先至可以恢復翻正常嘅生活，咁就會覺得好困惑咁樣。市面上係真係比較平靜嘅，大家要去出街食飯嘅，要去酒吧嘅，要買餸嘅，基本上都係平，係一樣，完全冇分別嘅。政府就會 keep 住喺個Instagram 或者係佢官網嗰度就會講我攔截咗幾多導彈啊，好叻咁樣，幾百個幾咁樣，所以我就會覺得比較安心。